你要知道佢點解好味，點解唔好味，係咁樣咪有品味咯。喂，大家好，凌晨品味頻道嘅時間，咁啊今日有我最新拎啦，耀哥耀師傅喺度，你好，仲起大阪，仲起大阪，咁啊我哋今日嚟到西心齋橋啊，琴日耀哥啊帶我食咗個彈馬牛，超級好食啊！睇翻我哋嘅資料啊，真係要去。咁啊喂，耀哥，琴日你帶我食牛，咁啊今日我帶你食蟹。好啊，我哋唔係食蟹道樂，我哋食一間喺西心齋橋嘅叫網源別館啊，網源別館。咁其實都係類似蟹道樂嗰啲啦。不過我朋友介紹我哋嚟呢度食嘅，佢就話，因為蟹道樂始終都有少少遊客為主，咁我諗你明我意思啦。咁呢度咧佢食過就話比起蟹道樂好好多，咁啊個價錢都貴啲，望落去價錢貴啲嘅，但係唔緊要，最緊要食好嘢啊嘛！個地址咧就喺我哋嗰日食龍蝦麵啊，龍蝦湯底嗰個龍蝦湯底都好食啊！哦，好食嗰個好食。龍蝦湯底直情喺隔離嘅啫，直情喺隔離啊！咁我會再 book mark 翻個地址俾你哋。喂，耀哥，問下你問題啊！嗱，日本四大名蟹邊四種？四大名蟹，嗯，花鞘、松葉啦、雪場蟹啦，同埋毛蟹。冇錯。喂，如果以前啦，即係疫情之前講緊10零20年前啦，四大名蟹咧就真係要嚟到日本先食到。仲要真係分喎，即係你可能去北海道先至食到最靚嘅蟹嘅喎。咁但係而家大阪啊或者其他地方都有，但係香港都有。香港有晒四樣咩？四樣都有，唔係啊嘛。而唔係喺餐廳，全部喺街市都有。雪場蟹、松葉蟹，咪我哋當然講緊喺買翻嚟啦。雪場松葉就正常喎。雪場松葉嗱呢度又有少少小知識講下俾你聽啦，因為個貨嘅問題、貨源嘅問題，我哋先講皇帝蟹啦，皇帝蟹咧，我哋中國香港我哋就叫皇帝蟹啊，歐美叫咩？歐美叫咩啊？歐美係阿拉斯加蟹，日本咧？頭先講咗雪場蟹，唔好妙。咁啊，雪場蟹點解佢會有幾個唔同嘅名稱咧？咁因為文化問題咯。但係有一樣嘢會講俾你聽，就係呢三種蟹咧，阿拉斯加、皇帝又或者雪場蟹，雖然佢哋三個唔同嘅名稱，但係佢係同種類。但係又咁講喎，三種食落去完全唔同味道喎。都係日本好食啲啦，正常。日本最好食，因為北海道嘅水真係太好啦。佢出嚟嘅蟹咧好鮮甜㗎，就算你生食定係熟食。咁譬如日本嘅蟹就絕對建議生食又可以啦，熟食又可以啦。咁如果我又請教下你啦，唔好話問你啦。蟹我哋都講皇帝蟹或者雪場蟹先啦。你覺得雪場蟹點樣最好食？我都係覺得熟食好食啲啦。熟食好食啲。係啊，即係攞嚟放鍋又好，枕蒸啊嗰啲都係咯，熟食會甜啲咯，都係。係啊，第一所有蟹類其實蝦類都有咁嘅狀態嘅，就係熟咗會甜好多。當然啦，個鮮味會有少少變化，其實佢都係鮮嘅，但係係生嘅蟹鮮味定係熟咗嘅鮮甜蟹味，咁會有咁嘅分別咯。日本我建議你食生蟹。咁唔會喺香港街市買隻蟹嚟生食啊嘛？香港嗰四大名蟹你就唔好生食啦，因為呢度講少少秘聞俾你聽。我諗其實好多人都知啦。香港嘅街市又或者係酒樓，其實佢哋唔會揾海水俾你㗎。好嘅佢可能會用啲化學鹽，咁啊化學鹽都叫好啲啊。咁
咁啊，其次就係唔知喺邊度攞啦，你自己諗啦，因為我做過街市啊嘛。咁我唔建議你哋生食啦，如果唔係真係食到肚痛。咁松葉蟹啊、毛蟹啊、同埋花鞘蟹。咁其實我哋又講下松葉蟹啊。松葉蟹咧，嗯，如果你哋冇嚟日本食過蟹嘅，咁其實我都建議你喺香港試下。松葉蟹好易揀嘅啫，好易揀嘅。第一最好秋冬啦，第二個殼咧，個殼背脊嗰度咧有一點點黑色嗰啲咧，一粒粒咁樣咧，好似岩石上面嗰啲貝殼咁樣啊，越多越好，哦，越多越好，多高啲嘅，個蟹味會飽滿啲嘅，因為其實你當佢就係一個表徵咯，就係佢秋冬佢就喺度食嘢，喺度儲住養住個身體啊嘛，跟住春夏就產卵啊嘛，而嗰啲點越多越黑就越好。如果你揀咗啲咩 set 啊，呢度食 set 啦，我哋我揀咗個萬壽，萬壽，係啦，19 yen 左右。嗯咁啊，另外一個紅葉啦，12 yen 左右。咁另外我哋就嗌一隻毛蟹啦。咁毛蟹啊跟重量嘅，我哋呢只就27,000 yen 左右咯。你如果食過蟹道樂啊，或者真係去呢啲食蟹嘅餐廳，其實大家都會知㗎啦。第一旅遊區嘅其實以晏晝去食為主最好，因為咧就真係平啲嘅，即係可能喺蟹道樂嗰啲可能佢5,000-6,000 yen 一個 set 都有嘅。咁我哋散嗌好唔好就豐儉由人啦，但係老實嘅嚟日本，尤其是喺大阪呢啲地方食蟹咧，其實食 set 就穩陣啲咯，乜都試下啊嘛。因為喂講真啦，嗌一隻蟹3個人咁樣食，你嗌隻雪場蟹，你其他乜都唔使食啦。哦，係啊。但係你嗌個 set，佢起碼做幾個唔同嘅質量出嚟，熟、生、煮、打邊爐，咁變相你可以試下唔同嘅烹調方法，令到個蟹嘅鮮味提升，可以去到咩地步？咁我覺得咁樣好啲嘅。喂，咁啊事不宜遲啊，我哋試咩先啊？咁啊，通常 set 都係㗎啦，前菜咁啊先至刺身。我哋前菜其實冇乜嘅，佢都係立立雜雜啦。咁啊嗱我哋先食咗個刺身先。好啊。喂，起塊。松葉蟹腳，生嘅刺身嘅點啊？刺身嘅蟹咧就會比較滑啲，就唔同你蝦嗰啲嘅，食落去係滑啲。咁個味就即係清甜大嘅，其實都係比較淡少少味。所以咧，其實我係建議你飲啖綠茶，就唔好食其他前菜住，飲啖綠茶清個口，跟住食咗刺身先。咁都係嘅。因為咁樣咧，清個口，食咗刺身先，跟住飲啖茶。咁第一，佢冰冰涼涼咧，你個口綠茶嗰陣味清咗，跟住冰冰涼涼咁樣入口又易入口，鮮甜味出到嚟。因為你之後再食咧，食唔到噶啦。你就算食前菜，佢一定有酸汁喺度啊，一定有喺度。咁你變相個口腔有其他味嘅時候，佢嗰個鮮度咧你食唔到。但係而家我哋啱啱食完啦，跟住我哋冇食其他嘢啦。個口嗰個味咧，慢慢散緊出嚟，喺個口度散緊出嚟，咁就可以欣賞到刺身蟹嘅鮮甜。咁啊，正常咁樣，我哋咁樣食就應該係食咗刺身先至食翻前菜。冇錯，前菜咧反而喺呢個 moment 咧，就係你一陣間慢慢食嘅時候，我嚟舐下，即係如果食壽司，你當佢壽司薑啦，當佢舐下咁樣，就當做一個提升嘅作用咁樣去食咯。咁我會覺得好啲。喂，咁跟住我哋第二個就，唔係因為兩個 set 我哋都打亂咗㗎啦。佢同埋呢度個 staff 咧，我哋兩個 set 咧，佢出咗4個，每個 set 出咗2個 order 咋。加埋隻毛蟹啦，當然。跟住佢就唔肯上菜啦，佢要等我哋食完先啦。喂，咁你冇理由影響咗個質素啊嘛。咁其他啲燒啊嗰啲又擺喺度。我哋拍片就麻煩啲嘅，因為梗係想呈現晒所有嘅美食俾你哋睇啦。咁但係對嚟食咧，其實我覺得好事啊。哦，咁梗係啦。佢會即係講真，呢啲價錢其實佢係需要有服務俾我哋啊嘛。咁佢見到你食得七七八八啦，就再加啲，咁啊可以唔使咁急，可以有先後次序。喂，咁跟住試咩？試熟食啦。喂，佢呢片咩醬嚟嘅咧？
佢都係似沙律醬嘅，沙律醬溝華沙比。佢輕輕火春辣辣嘅啫喎，都係呢個燒過。嗯。試下，不轉呢個。喂呢個。佢雖然輕輕燒過，但係一燒過嗰陣味就唔同咗啦，即刻甜咗好多。唔係，始終係熟但係咧啱啱呢個個好好食。呢個好食熟嘅啊，係嘛甜味出？呢個好好食。好食過呢個喎。呢個好好食。呢個因為佢係個挨住身嗰個口肉位啊嘛，嗰隻松葉蟹嘅嗰個口肉位冇咁鮮甜啊嘛。呢個真係可能啱時候。啱啱時候，因為秋天嘛，秋天食松葉蟹就啱時候啊嘛。唔係佢一稍為灼一灼過啊，燒一燒過咧，真係甜好多。喂，我哋就一路食一路講啦，我哋一路食一路講啦。好超甜，好呢個好食。呢個又係超甜。呢個係熟晒嘅。佢應該呢個微微燒呢個過。未熟晒。頭先我食嗰隻咧就輕輕灼一灼，呢個就灼耐咗嘅。呢個燒嘅應該微微燒一燒過。哇，超濃喎！好濃，好濃，好濃喎！好濃好甜。喂，呢一個我諗呢一個係一個 set 嚟㗎啦。如果照睇係嘛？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，佢兩個都係刺身。呢度兩個刺身。係啦，呢度兩個刺身。喂，兩碟都好食啊！係繼續啊，繼續，我哋5分先後。喂，我試下呢個熟嘅先。哇，5分大嚿。喂，你食嗰個啊，要我同你啊。跟住一去到熟咧，嗰啲熟嘅蟹嘅感覺翻晒嚟，嗰陣熟咗先有嘅蟹味啊！熟咗先有嘅蟹味翻晒嚟。試下個蟹膏啦，蟹膏又係我最中意食嘅嘢。哇！誇張嘅香濃啊！誇張嘅香濃啊，係香濃啊！唔係真係好香，好香啊！好似起沙咁樣。係啊，呢碟嘢喎。呢個熟嘅。嗰啲位置。係啊，嗰啲位置唔同啊！佢呢個咧係後腳嚟㗎，即係細嗰只啊。佢呢度咧呢幾隻位咧係前腳，因為蟹其實係人都知啦，8隻腳8隻腳啊嘛，兩個鉗係咪？跟住3隻腳啊嘛，即係8隻腳啦。你唔當佢係手？嚇得我。你唔當佢係手？唔係，我就係奇怪，我8隻腳，你哋好似做咩？唔係我講錯嘢。平時買開啲斷腳嗰啲。識開7隻腳話？呢個唔係嗱頭先提到啦，因為8隻腳即係兩隻蟹鉗計埋啦，我唔分啊。咁其實蟹鉗對下嗰兩隻腳咧，一定係最好食嘅，一定。夠粗啊！因為蟹鉗咧係另外一種味嚟噶嘛，所有蟹鉗都一定係另外一種味嚟噶嘛。佢嗰陣鹹青臭少，即係如果差啲嗰啲青臭少少，全部喺個蟹鉗嚟嘅。但係蟹腳嘅肉咧，嗰6隻咧就一定係前面嗰2隻最好味，最後面嗰2隻就最渣，一定㗎啦。而呢一個18000幾嗰個咧，就一定係前腳嚟嘅，一定係前腳。佢呢個就平啲嘅11000幾嘅，嗰隻腳幼身啲啊！喂，咁啊同埋呢個有蟹鉗，其實我覺得蟹鉗生食唔好食，你覺得咧？喂，你試下。我中意食個蟹腳成條柳咁樣好食啲。唔係啊，唔係扭唔扭啊，而係蟹鉗咧。我頭先咪話咯，蟹鉗其實佢有陣味噶嘛。佢同蟹鉗同蟹腳同蟹身咧，佢出嘅味係唔同噶嘛。我就係覺得佢蟹鉗嗰個味濃啲㗎，同埋偏鹹海水味啲㗎嘛。所有嘅蟹都係咁啊。係唔係咁嗰個質感上，我唔係咁中意蟹鉗生㗎咯。我反而中意食個蟹腳咁樣一條咁樣。好一撇出嚟咯。係咯，所以我一撇出嚟咯。即係熟好啲咯，都係嗰句。好一撇出嚟咯。呢樣就熟好啲咯。喂，好食啊！真係好食。夠甜啊！甜、濃，全部有晒。個蟹膏又誇張。同埋有幾款啊嘛，即係佢唔會就咁刺身，佢刺身有啲就係微微啡飛水，灼一灼過，燒一燒過，咁變咗個味有少唔同嘅變化。同埋佢呢度咧作為頭盤啦、刺身咧，佢俾蟹腳你。我上次可能揀嘅 set 又唔同啦。我上次去蟹道落講緊都6、7、8年前㗎啦。咁我喺嗰度食咧，佢俾個蟹身刺身喎。
哦，其實嗰個感覺就好似蟹鉗咁啦，但係就再腍身啲。所以哇，喂，你用潮式食法醃咗佢冇所謂喎，但係哇成撇嘢起口咧，哎呀嗰種感覺好麻麻。喂，我哋松葉蟹試完，我哋試下毛蟹。毛蟹就梗係食咗膏先啦，因為毛蟹根本就係食膏。佢個蟹肉咧唔使等，個蟹肉咧佢係一個特別嘅質感嘅，一疏疏一散收收啦。如果我形容為毛蟹嘅蟹肉，佢係散身啲，但係毛蟹一定係食膏嘅，唔使諗。最靚嘅毛蟹就係個膏可唔可以做到濃郁甜唔漏。哇！好濃喎，嗰個膏。嗰啲蟹黃味好出啊！佢唔係松葉蟹嗰種滑，好濃郁，但係佢唔係漏喎，即係我好怕。其實有陣時食海鮮咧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好怕佢漏得滯㗎。一漏得滯食少少就飽嘅。喂，同埋你睇下呢個蟹蓋啊，你睇下幾大嚿肉。蟹腳點啊？好甜，超甜啊！我都試下隻蟹腳先。喂，講個題外話，耀哥啊，揾次咧教下我哋觀眾整蟹啊！因為有陣時食毛蟹就最大呢個弊病。嗱，大隻嘅皇帝蟹、雪場蟹咧，咁啊唔使諗啊，用鉸剪剪啦，因為佢你揾筷子都撩到佢出嚟。但係毛蟹咧，因為始終細啊嘛，咁你有陣時咁樣咬佢成執毛喺度，搞到好辛苦嘅。哦，片開個係啦，譬如出面片，好個殼似呢個咁啊，片開個殼啊，個蟹身解開咗佢，令到你方便撩啊。即係呢個其實好多人都有教㗎啦，不過你教一次啊，專業嘅角度、專業嘅方法。唔係個蟹身啊，真係要即係切啱位咯。你而家咁樣就一梳梳咁樣可以，就咁可以咁樣夾出嚟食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自己食蟹咧，我唔會慢慢撩啊，因為我掉晒落把口度咧，慢慢攆晒啲殼出嚟嘅啫。但係我老婆就唔得啊嘛，我老婆就要慢慢搣俾佢食。哇！我兩個女又係慢慢搣俾佢食，真係救命啊！我呢個毛蟹嗰個肉咧，其實我覺得同香港食真係爭好遠。嗰個原因咧，香港我都講過啦，香港佢其實係講緊我講緊游水新鮮嗰啲啊，基本上就係會喺韓國啊或者中國北部嚟㗎嘛。咁佢食落去咧，啲肉咧好散收收㗎，但係佢呢個咧，佢啲肉咧密度高啲，實翻身少少，而佢嗰個蟹味咧係有甜味出嚟，唔係淨係嗰陣臭蟹味出嚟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幾好食啊，但係2萬幾英就見仁見智啦，就見仁見智啦。但係你毛蟹又揀隻大隻啲又好食啲喎。哦，係啊。即係如果你即係當然大隻係貴啲啦，咁但係你啲細隻得滯咧，佢又唔夠肉，啲殼都翻咗嚟啦。又唔夠肉又唔夠高㗎咯。係啊，所以我自己有陣時喺香港喺街市買啲皇帝蟹咧，佢4斤樓下我唔買㗎，佢冇5斤以上我唔食㗎。你蒸完出嚟佢真係走晒水就縮晒㗎啦嘛啲肉。佢唔夠大隻，啲肉唔夠甜啊。係啊，冇錯。喂，啱啱嚟咗嗰個係燒㗎喎係嘛？係啊。嚟啊，繼續啊，唔好俾佢停啊！好。都係松葉蟹啊，燒就有香味啊。其實整燒蟹就冇乜技巧，最緊要唔好過火嘅啫。唔係你收翻啲水分，咁佢再濃好多啊嘛。因為高火又好，咁就梗係唔建議你慢煮啦。佢呢個始終海鮮嘛，呢個汁啊，係啊，即係等於唔好慢火燒啦。咁你起碼中火，又冇需要去到大火啦。佢唔係肉類啊嘛，你鎖唔鎖佢水分其實冇乜，唔好俾佢流失得太多，呢個先係重點。咁佢呢個燒得幾好啊！咁佢新鮮蟹又唔會走得好犀利嘅。我望佢，佢都脹卜卜啊！
夠香啊！佢有個汁，我係點蟹嘅。咁呢個汁咧有蟹味，但係咧有啲番茄味喎。哦，番茄蟹味。係啊，番茄汁嚟喎。喂，幾香喎！佢燒得，唔點喎點佢燒得幾香喎！嗰個香味又未至於過分喎，同埋夠嫩啦。唔係食落去燒咗，你冇乜水分咧，冇咁乾啊。嗯。咁變咗燒得幾 juice 好啊！啲啊。咩？就係啱啱講啦，其實燒蟹得一個原則啫嘛，唔好令佢乾得滯咯。唔好燒老咗咯。係啊，唔你好燒 over 就唔好食啦。因為佢始終比較大隻咧，佢一路出翻少少水，佢新鮮啊嘛，佢唔係急凍啊嘛。咁你一路有去燒啲裡面啲水分慢慢出嚟，佢唔乾就自然好食㗎啦。再加上頭先生食同埋就咁用火槍彈一彈都好食啦。呢個 OK 啊！喂，嗰個咧，嗰個佢直情呢個都係燒嚟㗎。呢個係燒，但係佢有少少醬嘅喎。呢個就咁燒啫嘛，就咁係啦，鹽都冇落啦，唔使。呢個就配埋個醬俾你。呢個係配個醬嘅就係。係啦。喂，咁試一試佢先。其實個醬咧就有少少番茄味同蟹味啦，即係咁樣咯。不過我又覺得點少少好啦，因為其實我哋都係食個原味㗎嘛，正常。嗯。你新鮮嘢。哇！呢個貴嗰個 set 咧，貴嗰個 set 隻蟹腳真係好食好多㗎。真係好食好多㗎，呢個甜好多。點解？呢一個應該係18,000幾，挨住19,000。呢個就應該12,000幾。6、7千英喎，6、7千英爭好遠，大佬爭40%。你都係一分錢一分貨啊嘛。唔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雪場蟹嚟㗎嘛。呢個係雪場蟹，咁佢又更加鮮甜，但係真係同香港食嘅皇帝蟹完全有分別㗎。嗰啲細緻嘅甜味係啊，清嘅甜味，清嘅甜味，蟹嘅香味，蟹嘅甜味爭好遠。你係啦，學耀哥開頭話齋，佢齒頰留香啊，佢唔會話食完就冇咗。香港嗰啲皇帝蟹食完會漏㗎嘛，漏得滯㗎嘛。喂，咁啊，試下佢呢啲小品啦。都話啦，酸汁啦。係啊。喂，攞個天婦羅試下，耀哥有冇影相？影咗，不過唔係好靚好似。哦，係啊，佢整得唔好靚。佢扁踢踢咁樣影出嚟。呢個冇走咗啦。誒，有個松茸喺度啊。西蘭花有冇人食？我食。番薯食唔食？番薯好啊，甜啊。啱啱好分兩晒。Thank you。喂，你最中意食嘅、最需要嘅天婦羅。咦，佢嘅天竺偏淡喎，比起我哋香港。啱啱好3粒喎，好 very good。個天婦羅佢揸幾好啊！都會嘅。嚇？個漿咧就冇特別要求啦，但係咧佢炸得唔啱啱好咯，又係啱啱好熟咯。咁你材料好，而佢啱啱好熟嘅時候，你咬落去個天婦羅漿脆，跟住啲蟹肉好 juicy 咁樣，好軟熟咁樣俾你食到嗰陣蟹味，輕輕偏鹹，個甜度少咗，反而同其他嗰啲唔同喎。嗰個煮法，喂，如果咁計，其實佢呢度 OK 喎，因為佢幾種嘅煮法令到隻蟹嘅味道變化到幾犀利。OK。即係個 menu 裏面差唔多最貴嘅嘢啦。3個人6萬英，其實都以起我哋今次呢個 trip 喺日本嚟講，琴日食牛都唔使啦。唔使唔而家咁計千幾蚊一個人頭㗎咯喎。咁呢餐嘢4000蚊港紙喎。咁4000蚊港紙，我覺得佢需要有咁樣嘅質量。我諗係。即係我之前即係幾年前啦，我去蟹道落食咧，食個 lunch 咧。係咪唔係嗰樣嘢？講緊5、6千蚊，唔係，我又幫佢平反少少嘅。好多人都覺得，喂，蟹道落呢啲旅遊區，專旅遊嘅餐廳唔好食啊，唔好食。咁但我嗰次食一個好似唔知6、7千 yen 嘅 set 啫嘛 lunch set，我同我老婆兩個，咁講緊2萬 yen 都唔使。但係我覺得都唔差嘅喎，即係當然啦，佢唔會俾最靚嘅蟹腳你，但係佢個做法上，佢都可以俾到幾個質感、幾個層次你。咁我覺得
去旅行試一試係無妨嘅。嗯。咁呢度最平，當然啦，呢度都有啲5000零 yen 嘅啫。咁我估其實應該都差唔多咯。咁我哋嗌成萬幾2萬 yen 嘅啫。呢個啲魚肉撈咗啲蟹肉蒸，魚肉撈蟹肉啊！係啦。喂，呢個幾特別喎！茶都係食魚嘅。但係蟹味又唔係話咁出喎。誒，佢就有啲亞馬爾摩應該，佢有啲亞馬爾摩喺裏邊，所以變咗個魚都唔算話好強。呢個我覺得麻麻。佢個魚太老啦。我哋係擺落咗。金筍花我識挑啊！佢金筍蟹喎，嗰個帽幾有心思啊！哦，你變咗吸引佢大哥，又係嘅。都要吸得平均嘅。我諗其實兩個 set 都唔差。唔係，其實 O K 啊，兩個喂，都。其實你食萬零英嗰個冇問題喎，都 OK 冇問題喎。你萬零英講緊600蚊港紙，其實抵食啊，抵食咗600蚊。咁當然，如果我哋咁樣去評價嘅話，好事實除非你一大班人，但如果唔係就唔好食河蟹，真嘅唔好食河蟹，因為你食細隻就無謂，食大隻你都食唔晒。我哋而家3個人都食剩喺度，想食其他嘢啦，大家。你睇我成兜蟹肉喺度都唔知點食。所以你咪都一定個 set 一定夠你飽咯。而而家係兩，而家我哋就算少翻隻蟹，我哋懟翻呢啲都夠飽㗎。所以有陣時你日本食嘢咧，我自己會覺得有人介紹嘅咁梗係揾下啦。但係我直情我都唔怕開名啦。喂，有啲你話蟹道落唔好食，我覺得睇你用咩 level，會用咩心態去睇咯。你用6000零 yen 一個旅遊嘅心態，我覺得 lunch 食真係冇問題嘅喎。好似呢間飲，喂，今日點解嚟啫？因為前兩日冇食過蟹，咁啊，琴日耀哥帶我哋食牛，咁我今日話喂，咁你嚟到日本唔係食雞泡魚啊，食下蟹㗎啦。咁蟹道落你話抵唔抵食？6000零 yen 冇所謂㗎，但係我哋3個就想食下貴啲、食下好啲嘅嘢。咁你圍起2萬零 yen 一個人頭嘅6萬 yen 一餐飯，咁我哋 cover 到，我哋又試到個味道，我覺得就真係冇乜所謂。有陣時食嘢豐儉由人，最緊要係嗰個味道你點去品嚐啊嘛！即係我哋呢幾日夜晚討論得最多嘅問題就係、喂，點解心齋橋個 takoyaki 排咗10幾20年都仲排緊隊㗎？喂，其實我又好理解喎，雖然我都覺得秒嘅，但我好理解喎。喂，有陣時豐儉由人啫，係嘛？你過到嚟日本咁，我又唔係做廚師嘅，咁你 takoyaki 喺歐美又真係少㗎嘛，喺香港都唔好食啦。咁變相你嚟到，喂，排下隊食下過下口癮，正等於喺香港食雞蛋仔嘅。哦。咁所以我覺得喂，有機會或者你哋真係想食好啲嘅蟹，咁咪嚟呢間試下咯。即係等於我哋一路以嚟介紹都係嘅。我哋好少會話一間餐廳樣樣都好食。喂，因為嚟到呢度咧，其實我哋真係要專心食嘢啦。咁咧個鍋咧，我諗就唔評論，係咁以飲啖湯試一試啦。哦。簡單木魚蒸湯，唔係木魚高湯底，唔木魚蒸。喂，喺呢度咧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嚟到西心齋橋嘅網源別館，咁啊，喂，耀哥有咩推介，有咩唔推介？我哋嗌 set 就樣樣都有啲。嗯。咁我覺得其實佢全部都好豐富啊，同埋啲蟹又真係新鮮同甜。如果個性價比咧，你覺得2萬 yen 即係19000啦，你當2萬啦，12000即係啦，相差40%。你覺得咧？俾你揀，你會揀貴定係平？咁我都會揀個貴嘅試嘅。嗯，正就係豐儉由人啦。唔係話佢唔好食，而係貴啲係真係好食啲。
咁我覺得呢間餐廳就合理啲。如果我貴同平你差唔多嘅，咁啊無謂啦。點解蟹道樂咁易俾人去評呢樣嘢？我就覺得好大原因喺呢度。哦，咁啊，全部 set 都係5、6、7、8千蚊 yen，咁面上嗰個價錢相差唔多。喂，其實呢度都有㗎，由6000 yen 至8000 yen 不等，有3至4個 set，大概呢個價錢。佢其實又係咯，刺身壽司熟燒咗嘅，跟住就天婦羅，跟住一個鍋仔，咁豐儉由人啦。我就會，你唔係喎，你講咗你會揀個貴 set，有冇唔推介？唔推介，都冇乜喎，冇乜。全部都有翻咁上下水準。係啊，咁我講啦，我賣埋個尾啦。如果你哋真係想食蟹，而唔想去蟹道樂咧，其實我覺得嚟呢間，又或者咁講，如果你肯俾多少少錢食，嚟呢間食，就唔好去蟹道樂食。如果你話為咗旅行過下口癮食下蟹，咁你去蟹道樂冇所謂，我覺得冇所謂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食蟹，貴少少嚟呢度食，你肯俾多少少嚟呢度食。佢無論係煮法烹調，令到蟹嘅層次唔同嘅遞升改變，天婦羅可以有少少偏鹹嘅蟹味，燒香嘅蟹味，刺身有少少，我印象中呢一個蟹刺身係我食過最好食嘅，最甜嘅，呢個真係。跟住哪怕佢普通呢個無蟹啦，唔係如果我唔推介就係唔係特別中意食，就唔好嘥錢食呢個。講真嘅，因為佢又真係唔平，未至於貴啦，因為你當佢3萬 yen 啦，3萬 yen 對我哋香港嚟講，講緊大概1600蚊到啦。OK，1600蚊食一隻挨住800 gram 嘅無蟹，我覺得合理價錢嚟嘅。你喺香港食唔到嘅，你喺香港一定要2000幾啦呢個 size。係啦，咁變相如果你中意食無蟹可以試，但係如果作為性價比咧，我覺得無蟹就無謂食。你可能6至8個人多啲好啲啦。係啦，6至8個人就 O K 啦。我哋3個人真係食唔晒，誇張。咁啊個沙煲其實我就覺得無謂點評啦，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個高湯底啫，係啊。咁變相再加上佢冇乜烹調方法啊嘛，咁我覺得就無謂評呢個啦。咁啊〜最後結論係咁啦，有興趣嚟試下。晏晝過嚟食個龍蝦拉麵，行美國村，行埋西心齋橋，兜個圈，跟住再過嚟食呢個蟹，跟住再經心齋橋落黑門市場，食埋我介紹嘅拉麵，正晒啦！一日3餐超級飽滿啊！ 3餐都係比較好食。係嘛？喂，因為今日我哋大阪之旅咧就最後一日，我哋轉頭都要搭機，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再食多餐拉麵俾你睇？喂，咁啊今日係咁，喂多謝耀哥，好啊，記住留意 share follow 我哋凌晨品味頻道，咁啊繼續帶你去食唔同嘅好嘢，介紹唔同嘅嘢飲俾你哋。今集係咁，拜拜。